早晨，大家係好。我哋準備入去經班，有一段經文咧，少少經文咧，我想同你哋分享下。不過我冇打出嚟嘅，其實係喺路加福音第1章77節，其實同我一陣間唱嘅詩歌係有關係嘅。因我們神憐憫的心腸，叫清晨的日光從高天臨到我們，要光照坐在黑暗中死蔭裏的人，把我們的腳引導到平安的路上。Amen 嗬。好。其實咧我自己係成日喺啲好黑暗嘅地方做嘢嘅，因為我喺舞台嗰度做嘢咧。其實 backstage 突然間成日 black out 嘅，即係黑晒。其實喺黑晒嘅時候咧，我全部都唔敢喐嘅，因為咧真係你知咧，舞台好多啲可能呢度一嚿嘢啊，或者有啲嗰啲叫咩 trap， 即係嗰啲機關嗰啲機關，你一唔覺意咧，真係撲死你啊，或者整親嘅。所以光真係好緊要，一冇光嘅時候，我哋就係會成個窒咗停喺度。所以我哋嘅生命同樣需要有光。所以邀請我哋每一位，今日我哋起身，我哋用最好嘅一個嘅朝頭早，我哋去到讚美我哋嘅主。嚟啊，準備好我哋嘅心。你是在天的豔陽亮光，滿有豐足恩惠施予憐憫。那些緊緊依靠走你路徑清心的義人，靠你恩典得改寫這生。你願像這命懸十架，仁義恩典統領一切萬有。願你國度權能充滿萬國，傾注萬民，萬有被你亮照光輝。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高升似熱陽光，從未會下沉。稱揚萬民全眾高舉尊貴主聖名，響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將世間普照。嚟再去讚美我哋嘅主，你是 Amen， 歸榮耀俾佢。那些緊緊依靠走你路徑清心的義人 ，Amen， 靠你恩典得改寫這生。你願被釘捨命懸十架，仁義恩典統領一切萬有。願你國度權能充滿萬國，傾注萬民，萬有被你亮照光輝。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高升似熱陽光，從未會下沉。稱揚
萬民傳頌高舉尊貴主聖名，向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星似熱陽光，從未會下沉。清揚萬民傳頌高舉稱讚主聖名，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你開聲喺度讚美我哋嘅主，佢配得。你讓神嘅光照到我哋心入邊嘅每一個嘅地方，每一個黑暗嘅地方，容讓我哋走喺平安嘅路上，去到服侍，去到敬拜佢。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高升似熱陽光，從未會下沉。清揚萬民傳頌高舉尊讚主聖名，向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從未會下沉。清揚萬民傳頌高舉稱讚主聖名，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係啊，主，我哋多謝你，每日你都帶領住我哋，你嘅恩典的確夠我哋用。
係啊，主，多謝你，多謝你，願你繼續帶領我哋嘅聚會，悅納我哋嘅敬拜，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Amen。各位可以請坐。好，各位早晨，係啦，線上嘅弟兄姊妹都早晨。係今日我哋嘅題目叫做樂齡、喜樂、安寧。但係因望今日我哋好多年青人喺度，好啊！平時啲長者咧為我哋祈禱嘅，你知唔知啊？今次後生嘅為佢哋祈禱，係嘛？當我講緊嘅時咧，我都希望你哋唔係祈禱嗰時先係祈禱，聽緊嘢嗰時都可以祈禱，心裏邊已經諗緊有一啲你認識嘅老人家，或者屋企嘅老人家啊，或者教會你認識嘅，可以喺心裏邊已經紀念住佢嚇。好，神睇人幾多歲先係老啊？你而家認為幾多歲先係老啊？70，其實而家已經70㗎啦，70都仲好後生㗎，你知唔知啲人係嘛？即係真係越嚟越遲啊！嗬，神咁睇咧，神點睇啊？85歲老唔老啊？神睇100歲老唔老啊？100歲神叫亞伯拉罕生仔啊，老唔老啊？比起永生咧，永恆裏邊咧，其實我諗幾多歲喺神裏邊都係好細嘅，係咪啊？真係幾多歲都係好細嘅，係嘛？喺個永恆線上，係咪啊？真係嘅。同埋你知唔知神好中意，真係都好中意去用啲老人家去完成佢嘅工作同埋使命嘅。如果你熟嘅亞伯拉罕啦，75歲呼召出吾爾，係咪啊？佢而且佢喺佢有新嘅年日，佢要不斷喺迦南地喺度行嘅喎，喺嗰度祈禱嘅喎。摩西咧好知道啦，好熟噶啦，80歲先呼召佢，係咪？約書亞啦，你知唔知約書亞入去迦南地攻打迦南地嗰時大概幾歲啊？60歲，起碼60歲啊！但以理咧，去到80歲都仲係做緊宰相，係咪啊？所以佢嘅生命好長嘅，其實個生命即係佢唔係話好快就係已經停低晒，唔係呢種狀態。神一直咁樣去用呢啲，即係用每一個人啦嚇。可能係因為已經唔知道你覺唔覺得，真係越長年紀越長，你嘅生活經驗就越多，你越豐富，你嘅智慧裏邊亦都會成長，變得好老練嘅，係嘛？成個人好多方面都好成熟嘅嚇。真係嘅喎，我自己都係咁嘅經歷嘅喎，係嘛？所以即係有時咧，年紀大咗，真係樣樣都係點啊？係成熟，係老練，係有智慧嚇。所以神都係咁樣用我哋。所以老年人其實唔應該覺得有挫敗，因為我哋一大咗咧，佢開始第一個諗法就係自己冇價值啦。因為一停咗勞動嗰啲工作或者要做嘅工作，佢就即刻諗。我冇價值啦，其實呢樣要即刻制止咗先，你明唔明？其實唔係，就算你唔做體力勞動嘅嘢，你好其他方面可以用嘅嚇，根本唔係咁樣嘅嚇。跟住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啦，就係成個人要變啊，心意更新咧，即係唔單止自己年青人嘅，我諗係冇對住每一個基督徒都係咁講嘅。你無論喺邊個時間，你都要心意更新，你都有彈性。你都可以前進，你都可以有改變，係嘛？同埋有一個信心，神永遠在你生命作工，唔會突然間去咗70歲，聖靈冇咗；80歲，聖靈離開你，冇可能嘅，係嘛？聖靈一日喺你裏邊，一日都會用你，一日都同你一齊，一日都可以使用你，真嘅喎，係嘛？我記得上次啱啱做主席都講咗個例子，真係個姊妹喎，佢好叻大年紀嘅喎。就咁行喺屋村落樓啫嘛，就俾人截住佢啦，就去上樓啦，同5個唔信主嘅人講信仰啦，你明唔明啊？所以其實你預備嘅心咧，你根本隨時神用得着你嘅嚇。積極思維，唔好成日咧，因為一到咗一個年紀裏邊開始發覺好似好多嘢失去咁樣，譬如失去健康或者自理能力。或者係失去親人，開始有呢啲狀態嘅裏邊咧，咁個人好似好消沉，但係其實仍然要積極嘅嚇。神冇離開過我哋嘅，神會陪住我哋嘅。欣賞自己啦，知道自己有啲係可以做到嘅嘢啦，去肯定自己啦。唔好成日即
即係老人家真係㗎，真係你行埋去，我諗梁偉文牧師好熟㗎啦。行埋，我冇用㗎，我唔識㗎，我乜嘢都做唔到㗎。佢睇一句就咁㗎咯喎。你明唔明？其實真係要戒口，真係要唔好咁講嘅嚇。我有用嘅，我仍然可以用得到嘅。你明唔明啊？我好有價值嘅嚇。我仍然可以去做好多嘢，我仍然可以欣賞自己嘅嚇咁樣。係啦，因為咧，你知唔知仇敵咧都係有一個即係我哋話咧，佢建構咗一個迷思啊，就叫啲老年人咧去有一種挫敗感，認為自己真係冇價值呢種狀態啦，真係要對付嘅喎。好，唔該晒。係啦，跟住咧喜樂，要喜樂真係嘅，保持活躍。啱啱好巧，琴日我真係去食晏晝，真係見到8個年長嘅人，白晒頭髮嘅啦，全部都係男性咁樣。但係咧，你見到佢啱啱打完波，佢哋自己都喺度講，佢哋打完波，佢哋約埋去打波。但係睇到年紀應該係65歲以上嘅啦。真係嘅，有啲比一兩個仲比較老啲添，保持活躍，你仲要可以嘅，係嘛？所以有啲長者啊，都願意翻嚟祈禱會啊，星期三晚翻嚟祈禱會啊，慧玲啊好勁啊，係啦，保持活躍，可以做義工嘅，好多嘢可以做嘅，可以做探訪嘅嚇，唔好注意，即係專注喺自己失去嘅嘢，反而仲要有一種積極嘅心。常常笑，常常開心，係啊，會唔會笑嘅老人家？你知唔知有啲老人家唔笑㗎？眉頭深鎖，唔笑嘅，多啲笑。喂，你多唔多得笑啊？多啲笑係啦，開心啲，良藥嚟嘅，你明唔明啊？因為你成個人咧係好雀躍啊，好興奮啊。因為其實咧，長壽真係唔容易嘅，係其實神嘅賜福嚟嘅。所以我哋嘅環境成日都有時，我哋都會怨啊！唉，唔好咁長命啊！其實唔啱嘅，唔好咁講啊！你明唔明啊？長壽係祝福，長壽係祝福，係神嘅恩典嚇。一日有生命，一日就要感謝嚇。唔好跟住咧，仲點樣可以喜樂咧？其實有啲老人家咧，佢可能以前生活受咗好多俾人欺負啊，有好多聲音喺佢裏邊啊。家人有時對佢唔麻麻地好啊，咁所以佢老咗咧，佢唔笑唔出啦，係咪啊？但係咧，要當時我相信佢咧，要開始將呢啲嘢咧放低啦，唔好計較啦，係咪啊？唔好怨恨啦，虧欠你嘅，你願意放開佢啦，願意原諒啦，同埋仲有一種狀態咧，後生嗰時我哋可能咧好多時會為家庭去努力啊，希望買層樓啦，係咪？等啲仔女可以有安穩嘅居所啦，咁跟住啲仔女大咗，希望幫個仔女買層樓啦，等佢又有安定嘅居所啦。所以好多慾望，好多想望，你明唔明啊？但係到年紀大嗰時，呢啲都唔再諗呢啲嘅嘢啦，係嘛？所以你知唔知有即係話簡單嘅慾望係最好，就最喜樂㗎啦。同埋我哋有個簡單嘅慾望就係咩？親近神就最開心啦，係嘛？跟住咧，我成日話咧，最好嘅季節啊，當你真係唔使勞碌啦，最好嘅季節啊，親近神啊，真係㗎！你後生嗰時，你一早起身走去忙碌啊，返工啦、放工啦、幫手做家務啦、湊下個仔啦，上到床咧1點鐘啦，又閉上眼睛咧想默想嘅，不過瞓着咗啦，夢中見，即係好身體生活係咪？但係你根本唔係你唔想親近神，你根本真係好攰，你明唔明啊？偶然攞到1日半日好感恩，或者1日攞到15分鐘好感恩，但係當你停低晒嗰陣時候咧，最好嘅季節啦，親近神，最好嘅季節親近神，真係幾點醒自然醒，係咪？可以食咗早餐先親近，或者親近咗先去食早餐，係嘛？好可以好享受。代禱嘅生命啦，亞伯拉罕啦，一直都係為緊祈禱啦，為緊佢嘅後代祈禱啦，迦南地祈禱啦，撒母耳都係嘅喎。做完佢就算立咗掃羅作王，佢自己有個經文有講，佢都繼續為緊以色列人祈禱嘅喎，係嘛？代禱嘅生命，咁真係有好多長者，我想好欣賞佢哋嘅，佢哋真係常常為我哋祈禱嘅。真係有啲甚至認領啲年青人咁啊，幫啲年青人祈禱，好感恩。真係
真係可以成為唔知你點睇代禱啦？有時認為老人家乜嘢都唔做啦，就祈禱啦咁樣，你明唔明啊？就有時都係咁樣講，好似有少負面，但係我覺得唔係咁樣，因為真係最重要係祈禱咯。唔知你信唔信啊？最重要係祈禱咯。如果嗰個屋企有一個家人係一個代禱嘅人咧，我覺得佢成個家庭都好蒙福啊！你明唔明？有冇睇 War Room 啊？嗰個老人家喺間房度就係黐晒紙，就係祈禱。嗰套戲其實好感動嘅，連我細女都好感動，好感動。好少基督教嘅戲咁感動，就係講呢個老太太就係祈禱，個生命就係祈禱。而我亦都係真係，我當時我都未服侍我自己屋企祈禱，我為老人家祈禱。我希望我同神講，佢哋嘅代禱唔係因為老咗先要做代禱，你明唔明？絕對唔係，代禱係一個好好嘅福分，係一個好好嘅服侍。呢個亦都係我心裏邊好真實嘅諗法。跟住咧，追求靈命成長啦，仍然要追求㗎，仍然㗎。你明唔明？有時咧，我記得我初初做婦女部，我第一樣諗我可以教啲咩俾佢哋咧？你明唔明？佢哋全部年長過我，有啲喺度教會，佢都已經40-50年啦。你明唔明？佢哋比我更加資深，更加熟齡，更加我都唔知道可以點樣。可以教啲乜俾佢，不過大神都鼓勵我就係鼓勵佢哋仍然要追求，仍然要追求。所以我哋職員部開會咧，之前有1個鐘頭分享嘅，我都啱啱上個禮拜二啫嘛，都係仍然話俾你聽，追求教佢哋追求神，默想神，同神喺埋一齊。咁路加福音呢段咧2章咧，其實突然間係講咗2個人，2個長者，好特別嘅。其實好特別嘅，一個西面啦，素常盼望，即係經常性喺佢生命裏邊，呢個就係個盼望，就係救贖者要嚟到，而且佢個心懷咧係好寬大，唔係佢知道呢個救贖者嚟到，唔係正正為以色列人，係為萬邦、萬國同埋外邦人，所以佢唔同，你明唔明？有時聖靈喺佢身上，你知當時。耶穌未升天，聖靈未普遍大降臨嘅裏邊，唔係個個有聖靈，但西面有聖靈，並且得到聖靈嘅啟示，佢能夠見到喺離世之前，佢能夠見到，呢個係佢心願。一個跟住亞拿咧，又係你知道佢守寡咗之後咧，84歲仍然唔離開聖殿，禁食祈求，晝夜侍奉神，其實可以離開，係咪？當時可能佢結咗。我10零歲就已經守寡㗎啦，已經差唔多20歲到啦嚇。但係就係咁長年日嚇，佢生命裏邊就係找住神，同神喺埋一齊。當我哋話有時老人家真係有病痛嘅，有時真係會有咁孤單寂寞嘅，好多老人家都獨居嘅其實。但係有時如果佢有認識神咧，我相信佢咁樣追求咧，神一直陪住佢。間屋好似彷彿自己一個人，但係我深信神係行走去間屋房子，又喺佢裏邊，又喺佢裏邊。呢個係我深信嘅。因為神係唔會離棄我哋嘅。就算我哋真係年紀老，即係老埋，神仍然同我哋一齊。並且如果我哋能夠知道呢個咁美善嘅嘢咧，反而你會同神有個更親密嘅關係。有個更親密，好多時老人家去到一個地步咧，佢自己會停嘅。算啦，唔使做咁多，成個人停落嚟。其實唔好咁諗，你仍然要積極，仍然要活潑，仍然要喺信仰裏邊有新嘅嘢。神係好寬，我覺得好比天高比海深。我哋成日咁講，既然你咁樣宣告，你一定要相信，當我年老髮白嘅時候，我仍然喺佢身上揾到新嘢。佢仍然喺我身上作新嘢，呢個真係嘅。你知我唔好講自己啦，得。係咁，所以咧而咧，你知唔知保羅提多叫提多建立教會咧？喺佢嘅提醒嘅裏邊咧，係建立一個咧係多代同行嘅教會，即係有年長有年少，係多代同行嘅。
組成嘅教會，所以唔可以個教會唔可以冇老人家，亦都唔可以淨冇年輕人，係多代同行嚇。呢個係神嘅心意，神看重老年，神看重年輕人，所以有時啲年長都話：成日都要祝福年輕人，其實我哋都要祝福年長嘅，因為一定係要年長嘅。係啦，好今日就我哋預備進入祈禱，好唔好？我哋都起身用呢一首詩歌再唱一次呢首詩歌，俾我哋能夠進入禱告嘅裏邊。你是在天的豔陽亮光，滿有豐足恩惠施與憐憫。那些緊緊依靠走你路徑清心的義人，靠你恩典得改寫這生。你如被釘捨命原十架，仁義恩典統領一切萬有。願你國度權能充滿萬國，傾注萬民，萬有被你亮照光輝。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高升熾熱陽光，從未會下沉。稱揚萬民全眾高舉稱讚主聖名，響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讓呢個時間我哋都細細聲用方言開始我哋嘅祈禱。求聖靈嚟充滿我哋，帶領我哋去進入禱告嘅裏邊。係啊，求聖靈嚟感動我哋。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咧，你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其他人望一望你，係啦，其他人望一望你，係其他人都一齊為你祈禱，你都為你屋企嘅老人家開始祈禱先嚇。祝福佢哋身體有健康，係啊，求主祝福佢哋，祝福佢哋嘅機能嗰個退化減慢嘅，要緩慢嘅，呢種嘅退化要緩慢嘅，係啊，祝福佢哋，祝福佢哋咧，到老咧耳仔都能夠聽到，眼都能夠睇到嘅，好多嘅眼嘅毛病喺個長者嘅裏邊，你為佢哋祈禱啊！其他年青人都要為長者去祈禱，因為好多嘅婦女、好多嘅長者，佢哋眼睛都好差，係有好多毛病。你求耶穌醫治佢啊！雖然你未必認識佢，但你細細聲為佢哋祈禱，求主醫治佢哋嘅眼睛，係啦，祝福佢哋嘅腳啦，佢哋嘅腳、佢哋嘅膝蓋，好多時都係好多嘅痛，需要換膝頭哥。係啊，你祈禱啊，唔好停啊！係啊，開聲祝福佢哋啊！雖然你唔識。或者喺教會見過佢哋，或者係其他人嘅家人，係你祝福佢哋，佢嘅腳能夠行走嘅。好多嘅長者好想翻教會嘅，但係見到自己嘅腳好痛，翻唔到。係啊，你為佢祈禱啊！係啊，求主醫治佢哋，醫治佢哋。係啊，祝福佢哋嘅智能唔退化嘅。係啊，係啊，祝福佢哋，讓佢哋啊真係整個身體係啊，仍然係壯健嘅。係啊，嗰啲嘅機能仍然壯健嘅。係啊，求主祝福佢哋，
卡拉巴巴巴巴巴巴拉格达库舒拉格达吉达巴达巴达，卡巴巴巴巴巴巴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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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布巴布巴布巴巴布巴巴布巴巴，吉達巴達巴達巴達庫舒拉格達。如果你有感動咧，都可以舉手，我哋第二個咪俾你。係啊，庫舒拉格達吉達巴巴巴巴巴巴，跟住祝福嗰啲長者心靈，祝福佢哋有自信心，祝福佢哋喜樂。祝福佢哋能夠將擔憂攞走，交俾上帝，唔好自己擔負呢啲嘅憂慮。係佢哋嘅心靈係喜樂嘅，係啊，佢哋嘅情緒係穩定嘅，佢哋唔會憂心嘅，係佢懂得倚靠嘅。祝福佢哋啊，為啲長者祈禱，祝福佢哋嘅心靈。我哋祝福咗佢身體，要祝福佢嘅心靈裏邊，係啦，佢哋能夠有愛喺裏邊湧流嘅，係啊，佢哋有喜樂嘅。係呢種喜樂咧，可以互相勉勵行善啊，去探訪嘅，去探好多有病嘅老人家嘅，佢哋可以係啊，對嗰啲憂愁嘅老人家，佢可以鼓勵佢哋嘅，佢哋好似積極咁樣鼓勵佢哋嘅。佢坐喺公園嗰時咧，佢哋能夠同人哋傾偈嘅，佢哋能夠咧傳耶穌嘅，佢哋能夠咧鼓勵嗰啲身邊嗰啲老人家嘅，係啊，你祝福佢哋。神啊，我為每個長者而感恩啊！我多謝你神啊，因為真係仍然講得好啱啊！主，佢哋又係時間，神啊，俾佢哋好享受同你呢個時間啊！主，佢哋可能覺得自己冇嘅係健康，冇嘅係魄力，但係神啊，俾佢哋睇到佢有嘅係你嘅主。而佢喺你裏邊嗰份喜樂就係佢嘅力量啊！主，就係佢嘅力量，俾佢真係數算同你度過每一個日子裏邊，而真係記得起神啊！你嘅恩典係夠佢哋用啊！都知道佢哋唔使驚未來啊！主要係未來然而有利嘅神啊！就俾佢哋真係喺數算恩典當中，主啊，俾佢哋睇到你嗰份信實。睇到你嗰份醫治大能，你嗰份盼望啊，主，因為呢個唔係生命嘅個末期啊，主係我哋個開始啊。因為神啊，我哋有嘅係永遠同你一齊嘅福樂啊，主，就俾佢哋歡喜雀躍啊，神啊，歡喜雀躍，因為當你拖大嘅時候係冇恐懼喺當中嘅，係滿有盼望，俾佢哋真係睇得到神啊，佢哋每一個經歷係可以好祝福到佢身邊嘅人，俾我哋更加身邊嘅人神啊睇到神啊呢個經歷係幾咁寶貴，呢個經歷係幾咁充滿你嘅恩典啊，係好好嘅見證人啊，主，我為我哋嘅長者嗰份忠心嚟感謝你啊，主，喺每一個活動裏邊我會見到長者好早到，好忠心到。我為呢份忠心而感恩，我靠你俾呢份忠心係真係俾我哋後輩係好好學習，俾我哋後輩好好欣賞，好好讚賞。因為神啊，我睇到神啊，佢哋見到係你嘅恩典喺佢嘅生命裏邊啊，好真實，好甜蜜。就係俾咁樣俾我哋嘅長者係咁一一咁回顧啊，主，認識你有幾短有幾耐，有幾時有來嗰啲啊，主，就俾佢哋滿心感恩啊，滿心感恩，每分喜樂，到時呢啲喜樂係有醫治嘅大能啊，主，就係咁樣醫治佢哋，俾佢哋真係眼所未見，耳所未聽到嘅事都會發生喺佢哋嘅身上啊！神啊，你係愛我哋每一位，我知道係哋唔會落空嘅，主。當你話我哋每個都係皆祭司嘅時候，神啊，俾呢班真係有白髮個冠冕嘅祭司站起嚟啊，主！你真係去到佢哋個同伴、個家人嘅子孫。你宣告你嗰份信實，你嗰份美喺佢哋生命當中啊，主，
好具體嘅見證啊主，就俾佢哋先得着你啊主，真係用佢哋個時間，你去浸喺你嘅美入邊啦，去享受你俾佢哋呢個福分，並可以為着家人禱告，因為我哋知道神啊，當我哋搖動你個手嘅時候，一切不一樣啊！而我相信有時間、有心、有恆切嘅禱告係大有力量啊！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讚美主，讚美主，讚美主，讚美主。係啊，繼續為嗰啲樂齡嘅長者祈禱，係啊，讓佢哋咧知道佢哋自己咧有一啲嘢咧，佢一定可以教到年青人嘅。係啊，佢一定可以咧教導嗰啲佢哋子孫咧去敬畏神、討神喜悅嘅。你哋都開聲為佢哋祈禱，祝福呢啲嘅長者，佢同佢哋嘅家人有好嘅相處，有好嘅相處，以至佢能夠。主啊，真係當為到咧，長者嚟到禱告嘅時候咧，神啊，你真係咧講翻好感動，去真係咧要為到每一個長者，佢哋要有一個喜樂嘅心嚟到去禱告你。神啊，睇到即係整個社會人口老化，亦都即係好多嘅長者都咧缺乏照顧。神啊，求你真係憐憫。神啊，可能佢哋有好多嘅憂愁，可能為佢嘅兒女兒孫去憂愁。但係亦都可能更多嘅係為到佢哋自己嘅內心，為到佢哋自己嘅將來嚟到憂愁。所以父啊，求你即係嚟到去施恩憐憫。係啊，主你話咧，即係咧白髮係佢哋嘅冠冕。神啊，可能有好多嘅長者都唔認識你，但係父神，我求你真係嚟到去聖靈你親自嚟到喺佢哋嘅內心嚟到去堅固佢哋。係啊，主你讓佢哋咧即係知道咧，神啊生命嘅裏邊咧有你。有呢位真實創造生命嘅主，所以父神，我求你真係嚟到去咧，讓更多即使唔係佢哋嘅兒孫，讓佢哋嘅鄰舍都能夠更多嘅關心佢，讓政府嘅政策更多嘅嚟到咧看顧呢班嘅長者。係啊，主當面對人口老化嘅時候咧，唔係覺得咧佢哋係冇用嘅，係覺得佢哋咧缺乏生產力嘅。所以我求你即係拎走呢啲世界嘅價值觀同埋謊話，耶穌。係啊，主，因為你喜悅嘅，係啊，主你喜悅嘅唔單止喺教會裏邊有多代同行，你喜悅嘅亦都係一個健康嘅社會。所以主耶穌，我求你真係嚟到去幫助香港。係啊，主你讓香港人咧特別咧真係唔要再喺一個世界嘅價值觀裏邊，唔要只係追求咧佢哋嘅成就、佢哋嘅金錢、佢哋嘅將來。特別呢一班咧為到創建香港、創建社會嘅老人家，所以我哋係獻上禱告。神啊，你嚟到去施恩，神啊，你賜福俾佢哋，拎走佢哋嘅絕望同沮喪。神啊，你用喜樂嘅油嚟到去咧膏抹佢哋。係啊，主讓佢哋每一個都能夠願意投靠你。好似咧即係張姑靜怡姑娘診所講咧，係啊，主你使用一班嘅婦女，使用一班嘅即係長者，使用一班嘅年青人，真係可以咧將福音可以帶到俾每一個嘅年長嘅裏邊。因為你話過咧，你話凡投靠你，就願佢哋喜樂時常歡呼，因為咧你護庇佢哋啊，又願那愛你名嘅人都靠你歡欣啊，因為你必賜福與義人，耶和華你必用恩惠如同盾牌四面護衛他們。神啊，求你就係咁樣用盾牌護衛呢班長者，拎走佢哋咧裏邊咧好想即係咧因着嗰種嘅絕望，好想咧即係佢自己嘅生命咧都斷絕。神啊，拎走呢啲嘅咒詛同埋沮喪啊！係啊，主求你為我哋香港建立一個健康嘅社會啊，健康嘅即係咧嗰個嘅一代與一代中間嗰種嘅聯繫啊！神啊，唯有你先可以做呢個工作，唯有你先可以做呢個工作。係啊，主讓我哋咧即係咧睇到社會咧好多陣時咧缺乏關注呢一班嘅年長嘅人啊，所以父神啊，佢哋有好多嘅需要，佢哋都唔能夠表達。神啊，求你真係咁樣嚟對憐憫，求你真係咁樣嚟對施恩俾佢哋。愛阿爸父，我哋感謝你，讓我哋多謝你，因為你讓我哋禮拜堂有好多年長嘅長者喺度。讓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咧嘅賜福，讓佢哋享長壽。讓我哋多謝你，因為我哋90幾年有過嘅日子裏邊，我哋好多嘅婦女老人家
都係開初嘅時候，佢哋擺上，佢哋奠下呢個基業，就係因為你嘅愛，你激勵佢哋嘅生命。而是我哋呢度咧係好多係多代咧係幾代翻嚟教會，我哋多謝你。主呢啲個咁厚咁深嘅產業，都係耶和華你所賜俾我哋，我哋獻上感恩。主我哋同樣我哋繼續咧為到我哋喺禮拜堂嘅崇拜，喺為到週六，為到今日嘅下晝，我哋好多嘅長者，我哋獻上感恩。主啊，求你幫助佢哋，你尊榮佢，你尊榮佢哋，你尊榮佢哋。佢哋每一個都係有才能㗎，係才德嘅婦人啊，係箴言講到啊，主啊，你咧去陶造佢哋。佢哋喺過往幾十年裏邊走過日子，去持守家庭，去將佢哋嘅屋企係做得好好，佢哋將佢哋嘅小朋友教得好好，佢哋都好似受過好好嘅教育啊！係因為佢哋嘅犧牲，因為佢哋嘅擺上，因為佢哋忠心去服侍你。主啊，求你願你幫助每一個，無論係婦女嘅，係弟兄嘅。主啊，你求你幫助佢哋，到佢年老嘅時候，佢哋都喜樂無憂，因為有主同佢同行，繼續行出呢條路，繼續行出呢條路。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年青嘅，我哋年幼嘅，或者我哋中年嘅，我哋係步入長者嘅。主啊，求你叫我哋顯出我哋嘅愛心，我哋彼此勉勵去行走呢條路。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喺呢度已經好長日子嘅每一個長者，佢哋有經驗，佢哋有才幹，佢願意放呢啲才幹出嚟。再俾佢哋有膽量、有信心去講出嚟、去分享、去鼓勵我哋年青嘅每一個。哦，主啊，我哋每一個年青，我哋都係其實唔夠自信嘅。主啊，我哋求你咧幫助，願意咧你嘅恩惠、你嘅慈愛，藉住長者佢個年歷啊，佢個年資，佢走過日子去鼓勵我哋每一個後生嘅，我哋 YAG 嘅，我哋TAG 嘅，或者我哋每一個細小嘅、年幼嘅，我哋年長都可以扶佢一把。主啊，求你叫我哋彼此謙卑，我哋彼此順服。主，我哋願意將我哋嘅高位讓俾我哋一啲年青嘅人坐上，為要我哋尊榮你、尊崇你。我哋願你喺我哋禮拜堂裏面得着榮耀，得着最大嘅榮耀，係因為我哋唔係因為年長、年幼、年青，乃神你係坐着為王。耶和華你坐着為王。主，我哋感謝讚美你。主，求你使用我哋呢個咁好嘅時間。我哋咁好嘅時間，我哋有好多嘅唔同嘅祈禱會，追求你興起更多嘅你忠心嘅義人喺我哋教會裏邊咧，能夠忠心嘅去教導我哋下一代去敬虔、去愛主、討神你嘅喜悅，得着天國嘅基業。主，我哋讚美感謝你，我哋榮耀歸俾你。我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 ，Amen。我邀請美珊咧為啲老人家信主去祈禱，好嗎？你俾我哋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都認識咗你，又俾我哋咧，我哋身邊其實都好多長者，我哋都有一啲家人、一啲親戚都未信耶穌嘅。主耶穌，我哋真係特別咧，真係求你俾我哋係趕快腳步啊！因為呢個都係唔可以再遲嘅。心裏邊要有一個真係好渴慕去親近我哋呢啲嘅老人家，未要認識你嘅老人家。讓咧上帝你嘅愛咧都流到佢哋嘅當中，但係我哋唔好淨係顧住自己嘅工作啊，顧住自己嘅忙碌啊，我哋真係要有時間嘅時候，我哋都要諗下我哋嘅長者，我哋家裏邊嘅長者，我哋身邊嘅長者，可能喺工作裏邊遇到嘅長者，神啊，我哋唔係淨係忙碌碌去做事情，係我哋要帶上帝你嘅愛佢哋嘅當中，讓佢哋見到我哋嘅時候咧，就睇到上帝你係咁係如此咁愛佢哋嘅。你係如此咁真係好關顧佢哋嘅，好知道佢哋嘅需要嘅，你係體恤佢哋嘅軟弱嘅，你係憐憫佢哋嘅過去啊，因為可能過去佢哋嘅生活都好煩，好困苦啊，好流離，好失喪啊！神啊，呢個時候咧喺佢哋嘅晚年嘅時候，就係要翻去你嘅身邊啊，得著一個豐盛嘅生命啊！雖然可能佢哋會覺得好短啊，但係呢個係豐盛嘅生命啊，係咧係真係一個喜樂，一個平安，係有盼望啊！讓我哋咧都能夠咧真係將呢一份平安、喜樂同埋愛咧帶到我哋身邊嘅長者嘅當中。神啊，讓我哋唔好遲疑啦，唔好再喺度等啦，唔好再喺度等機會啦，機會就喺我哋嘅前面啊！主，我哋讓我哋每一個，無論我哋喺咩境況裏邊。我哋都要睇到呢個係我哋嘅優先，
罪。阿們。多謝你聽到我哋一齊同心嘅禱告，我哋禱告係奉主名求。好，慧玲啊，我邀請你出嚟好唔好啊？我哋你知道慧玲咧係每日祈禱、讀經、探訪、星期六傳福音，喺尖東海旁，每一個禮拜六做咗好多年日，有一定要 honour 佢，好嘛？一齊嘅守為佢祈禱，好嘛？祝福佢，好嘛？祝福佢，佢係而家仲仍然傳福音，求神俾更大嘅能力去使用佢嘅生命。佢星期六佢有智慧同街邊好多路經嘅人講，跟住佢要探訪獨居老人去探訪，喺嗰度就喺嗰啲老人院裏邊，佢都傳福音。係啊，祝福佢，係啊。我哋請詩韻姊妹祝福慧玲。我奉耶穌基督嘅名祝福阿慧玲，你嘅恩膏，你嘅同在臨在慧玲裏面，讓佢多結果子啊！仲有多謝讚美你，去係一個你忠心又良善嘅僕人，去喺你嘅禱告殿裏禱告你，呼求你，再祈求復興臨到我哋嘅教會，臨到呢個世代當中。多謝主啊！你興起阿慧玲啊，讓佢嘅忠心嘅擺上啊！仲有你俾佢有聖靈嘅恩賜啊，俾佢一個先知講道之能啊！仲有宣告你嘅名啊，宣告更多人要認識你，去歸向你啊！奉耶穌嘅名祝福阿慧玲啊，滿有你嘅愛啊，再去忠心嘅服侍啊，去醫院去探人嘅時候，去到邊一度都要去傳揚耶穌，你係我哋嘅王啊！傳揚耶穌，你係活嘅主啊！喺我哋當中啊，主係讚美你嘅名啊！主係興起阿慧玲啊！又係呢個老年嘅時候，佢就係呢個好似個樹，去多結果子啊，係長青嘅。主係多謝讚美你啊！我哋嘅教會就興起唔同嘅代禱者啊！主係你嚟使用慧玲啊，更新佢嘅心意啊，讓佢更多嘅渴求你啊，更多嘅喺你裏面啊！滿有你嘅豐盛啊，滿有你嘅慈愛啊，滿有你嘅聖靈嘅能力啊！主啊，你使用佢啊，激勵更多嘅人啊！主啊，你興起個禱告嘅器皿啊，去到邊一度啊，都要高舉你係我哋單單要侍奉嘅主啊！主啊，你同我哋嘅關係啊，幾咁嘅親密啊！我哋禱告你嘅時候啊，聖靈真係咁樣使用我哋啊，願意去多代嘅同行啊，去關顧嘅每一個。主啊，你起用啊慧玲啊，影響我哋嘅教會啊，影響周圍嘅身邊嘅群體啊，興起主啊慧玲嘅身心靈係要健壯嘅，祝福佢嘅嘴唇啊，所結嘅果子啊都係甜嘅。主啊，祝福佢嘅生命啊，佢嘅有力量去服侍主啊，力上加力啊，恩上加恩啊！主啊，你大大使用啊，呢個禱告嘅器皿啊，禱告嘅器皿係我哋教會嘅一個板啊，再忠心嘅愛你啊！主啊，多謝讚美你啊，興起我哋教會更多禱告嘅人啊，走出嚟成為守望嘅台啊，去祝福嘅係祝福我哋嘅傳道人啊，牧者啊，不住嘅禱告啊，警醒嘅禱告啊，主啊，你興起我哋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慧玲，唔好走住，好，都邀請你為長者去傳福音祈禱，好嘛？就好似你咁樣嚇。天父上帝，好感恩讚美你，多謝你。真係俾我哋有機會向人講述你嘅恩典，但係你實在係值得我哋去講，因為我哋係好不配。但係因為喺地上，我哋能夠明白到你係神嘅時間，我哋何等不配。但係甚至我哋俾你揀選，有機會參與，無論大小嘅工作去參與，我真係好感恩。但係你繼續紀念到我哋每一個人。無論邊一個年紀，直到行到老，神啊，俾我哋嘅心仍然不斷嘅去緊去跟隨你，明白到主啊，你點樣去帶領我哋前面我點樣繼續點樣去行。但係你不斷幫助，雖然我哋年紀大，但係你俾我哋繼續有呢個心嘅時間，我哋就能夠真係靠你去做到。我哋靠我哋自己。主啊，我哋真係不能做到乜嘢，我哋嘅心都會膽怯嘅，主，我哋都會驚嘅。但係靠你嘅時候，你就俾我哋剛強勇敢嘅心。但係將你嘅愛傳出去，
好使到每一個人有你嘅盼望，有你嘅永生。話如果我哋唔傳嘅時間，嗰個人就會去到地獄。但係我哋嘅心真係何等去忍呢？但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人睇到個靈魂係寶貝嘅時間，但係我哋先至能夠去做。如果我哋係事不關己嘅時候呢，我哋冇辦法去做，因為佢唔關我哋事啊嘛。主啊，當呢啲靈魂你俾我哋睇到係關我哋事嘅時候，佢唔信唔到你，佢就係滅亡。但係就讓呢啲我哋能夠有真可以將福音能夠傳去，讓我哋感恩，我哋讚美你，願你賜福每一個基督徒，無論喺晚年咩年代，但係俾我哋愛靈魂嘅心，我哋好感恩，好讚美你，將呢個榮耀歸給俾你，因為你揀選我哋，你俾機會我哋，俾我哋明白，唔係甚至唔係喺度沉睡，但係多謝你，多謝你。總之係感恩不盡意嚟，榮耀歸神，奉耶穌名祈禱，阿門。阿門。哈利路亞，讚美主，讚美主。我哋唱一次呢首詩歌。你是在天的豔陽亮光，滿有豐足恩惠施與憐憫。那些緊緊依靠走你路徑清心的義人，靠你恩典急改寫這生。你願被釘捨命原十架，人以恩典統領一切萬有。願你國度權能充滿萬國，傾注萬民，萬有被你亮照光輝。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高升熾熱陽光，從未會下沉。稱揚萬民全眾高舉稱讚主聖名，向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主我神，天際唯獨你得尊貴得敬崇，光照世間中，你照亮了一切，真光裏沒有黑暗，高升熾熱陽光，從未會下沉。稱揚萬民全眾高舉稱讚主聖名，向遍全地上，你抹掉了哀傷，醫好困倦與悲痛，衷心讚頌我主，真光永恆常世間普照。係啊，主耶穌，即係求你嘅愛咧，臨到喺每一個長者嘅裏邊，喺香港裏邊密集嘅房子裏邊，有啲老人家坐喺一個人坐喺個房間裏邊，有啲係獨居，有啲可能坐喺公園嘅裏邊，有啲喺度喺個街上流連，佢哋好似失去咗目標，失去咗盼望。但神啊，
你係愛我哋每一個，就算年老時，你仍去愛眷。求你嘅愛就咁樣進到呢啲嘅老人家裏邊，係啊，求你嘅光進入佢哋嘅裏邊，從佢哋嘅窗，從佢哋嘅房子，將你嘅真光透入去裏邊，讓你嘅愛臨到佢哋嘅當中。求你真係差遣你嘅僕人，差遣你嘅使女，你感到更多嘅人行走喺佢哋嘅附近，鄰居，讓我哋每一個屬你嘅人都夠膽去向佢哋傳，話俾佢哋聽，你哋每一個都係被愛，神好愛你哋。當你好似喺生活裏邊停低咗啲勞苦嘅時候，神佢係要懷抱你哋，佢係要將愛臨到你哋，就好似美珊所講，個豐盛嘅生命臨到。係啊，當你哋好似身體有好多個痛楚，或者感到寂寞嘅時候，神啊，你讓佢哋知道你常與佢哋同在。係啊，你嘅愛能夠叫佢哋嘅寂寞離開，佢哋嘅孤單都要離開，因為有着你，又將呢啲嘅老年人一個一個帶翻去教會，呢個教會嘅家。係啊，有一個教會嘅家接納佢哋，歡迎佢哋。係啊，主，求你就咁樣祝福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好，今日嘅祈禱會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